係梁生你好，張生你好，係喂，啊梁生啊，你個電話好似引得好緊要喎，呢條水，你喺報紙啲水差得好緊要喎。你講邊個？有冇詐型啊？你講我定邊個？啊，方生啊！你有冇睇報紙㗎，梁生？有《蘋果日報》啊，忠實讀者都唔睇。喂，方生，你仲講頭唔好講六環彩頭4隻 win 頭4場過晒，正選1隻過晒，尾兩關 feel 啊都14隻嘅啫。你嗰啲全部都大熱門啊！方生，言歸正傳啦，喂，第9場咩言歸正傳啫？你第一句打嚟咗，佢講啲咁嘅嘢，又自己唔 check 下。冇撚用，小人已經冇撚用好耐啦。方正輝，我想問，今季跑到而家咧18馬膽，係咪你好似中過 win 未啊？哎呀，慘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所以而家我哋就係想努力開齋，有2、3名咯。咁啊，啱啱又有時即係碰啱㗎啦嚇，希望大家體諒啦。鬼佬禮就好明白㗎啦，知道佢好快中㗎啦，好快好。中。當你觀眾話啲 tips 唔得，唉，其實呢啲你自己贏咗幾多，你個袋有籌碼。乜嘢啊？唔係啊！做咗呢行咁多10年，唔係啊！最緊要就係佢冇調查咧，就冇批評權。嗰次六環彩頭4隻3、4、5、6場一正選中晒。如果你尾嗰兩關標咗去都係288蚊，咁啊中400幾萬啦。如果人生哪有如果就好了。六環彩派69,012蚊，綠保獎方面咧派2166089蚊嘅。咁啊，將會有1299653蚊咧，累積係10月17號，又中唔晒啦六環彩。發達啦！發達啦！發達啦！我中咗6環彩特獎啊！你發達關我 Q 事啊！你咁 Q 大聲做咩啊？因住俾人屈到屙白甩啦，木嘴！咁你知我冇咗個綠保獎啦，我就話我平時冇多寶唔會買綠保獎，但我嗰日有4隻，我覺得好穩陣嘅，咁我覺得千零蚊咪俾佢咯咁樣。就係有時咧，就係唔夠時間。早知就冇刻意啦。係陳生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點啊？有咩講啊？你今日減嗰隻3場嗰隻10號馬膽噶嘛，係咪？係。有陣時我就係呢個馬房嘅時咧，今晚你咁多場馬咧，你揀隻馬做馬膽咧，真係嗰啲處女馬未贏嗰啲，真係唔好鬥佢。明白，好。因為以前你嗰個前輩啊張福元講咧，即係勝完可以再送啲處女馬，即係熱門就應該避咗係嘛啊嘛，即係已經好教訓冇錯。靚仔，你未夠班，返去入 K 啦！